咁咧，我哋今次嘅题目咧就要解一大串联立方程、哦，咁即系我哋解出嚟嘅所有解咧，要同时 apply 晒咁多条方程式都 work 噶、哦。咁啊，我哋一齐睇一睇啦。诶，今次呢啲联立方程咧，有个特别之处咧，就系佢每一条佢个 form 咧都系差唔多嘅。咁啊，攞第一个嚟做例子啦，佢分别就系2 x 嘅平方 over 一加 x 嘅平方。咁呢嚿嘢咧就等于一个叫 x 二喎。咁 x 二呢个物体咧，咁啊其实要 apply 翻落去下边嘅呢一条式度喎。嗯，咁既然系咁，我哋嘅做法可以点样做呢？咁一般嚟讲咧，我哋都会尝试抽第一个第一组第一 set 啦，或者第一条式啦，攞出嚟睇下可唔可以进行某一啲简化嘅。咁啊，我见到呢一个份数啦，咁佢嘅份母咧就一个加数嚟嘅，两个数加埋一齐啦。咁佢份子咧就一个乘积嚟嘅。咁既然系咁嘅话咧，咁我哋一般嘅做法咧，即系搞到我都好有冲动想 take 呢个嘢嘅 reciprocal， 咁睇下可以变成咩样嘅。咁如果你剔咗呢个嘢嘅 reciprocal 咧，咁左手边嘅部分咧就会变成一加 x 一嘅平方啦 ，over 二 x 一嘅平方嘅。咁而右手边咧就等于一 over x 二啦。嗯，咁但系我哋有个问题、哦，如果要令到呢个份数有意义嘅话咧，咁啊呢、这个 x 一咧，咁就当然唔可以等于零啦。咁但係我哋 so far 到而家呢一刻為止呢，我哋都未進行一個關於 x1 啊或者 a 去到 xn 佢哋可唔可以等於0嘅呢個討論㗎喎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哋又不如睇一睇，如果呢一條式咁啊 x1 咁啊等於 x2 咁啊等於 x3 一路去啦，咁啊呢度等於 xn 嘅呢一紮 x 呢可唔可以等於0啊。咁我當第一個它是等于0的人，那这一个份数就变成 0,over1, 右手边就等于0了，那么 2,3,4 这样一路打斜 apply 下去呢，那全部都 work 的，那就是说呢 ,x1 等于 x2 等于全部的 x 呢等于0呢，那是我们的其中一组解来的。OK? 那么接着下来我们可以安心讨论了，既然0都是的其中一组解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安心讨论下呢条式之后嘅变形方法啦。咁啊，既然见到呢一嚿嘢系咁嘅话，咁啊，我哋知道佢分母咧有一个 x 一啦，分子都系有一个 x 一嘅平方，系啊，啱啊，留咗讲平方啊。咁啊，既然系咁，我哋可以将佢继续变形咯。咁啊，变形嘅方法就系、是。嗱，將呢個二咧踢過去啦，咁然後分子分母都各有呢個 x 一嘅平方咧，咁就可以變成一 over x 一嘅平方加一，咁呢嚿嘢咧就等於二 over x 二啦。嗯，咁啊呢個一 x 一呢個 x 二，嗯，好似未有其他嘢可以做到咁啊。咁既然係咁嘅話，我哋不如索性攞多一條過嚟。看一看啦，咁啊或者会有啲头水嘅，咁啊呢一条咧攞咗过嚟嘅变形方法进行同一个变形啊，咁就会变成 x 二嘅平方啦，加一等于二 over x 三啦，诶有啲特别喎，咁啊起码我哋咁样组合法嘅话，我哋会有一组 x 二喺度啦，呢个 x 咧就喺呢度啦 ，x 二。咁啊，呢度有一组 x 啦。咁啊，如是者，我哋运用呢一堆咯。我假设将呢条式加埋佢，加埋佢咧，咁我哋就会有一 over x 一嘅平方加一加一 over x 二嘅平方加一，咁啊，右手边就等于二 over x 二。加二 over x 三，咁咧我哋暂时关心嘅就系中间嘅呢三嚿。咁我哋如果攞中间呢三嚿咧，我哋将佢组合埋咧，就可以变成将呢个组合完之后就变咗一 over x 二减一嘅平方
咁咧呢三嚿嘢，呢嚿嘢就等於零嘅。我當呢啲全部踢曬過去啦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哋見到，誒，其實係可以合拼成為一個完全平方數嘅喎。咁如是者，呢、這個就當然我哋淨係將兩條式加埋啦。咁如果我哋將全部嘅式都加埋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有呢一條式啦。例如加完之後，我哋會有一個一 over x 一啦，減一嘅平方啦。咁啊，一路加埋去添。咁啊，加到最尾，我哋會有一個一 over x n 減一嘅平方。咦？呢個 form 咪就係我哋已經見慣見熟嘅全部非負數加埋一齊等於零咯。咁啊，再寫多次啦，全部非負數加埋一齊等於零，即係每一個 square 呢個項咧，咁佢本身嘅垂直範圍就係大過或者等於零啦。咁之但係佢哋全部 sum up 埋一齊係等於零喎，咁所以就搞到逼曬咁多嚿嘢咧，咁多個括弧入邊嘅數咧，都係會等於零啦。咁 generic 啲嚟講，我哋會有一個咁樣嘅嘢，一 over x。咁啊，俾個符號佢啦，叫 i。咁 i 咧就由一去到二去到三咁啊，去到 n 咁嘅。咁呢個嘢咧減一等於零啊嘛。咁所以咧 x 一啦等於 x 二等於 x 三咁啊，一路去等於 x n 咧，咁多個 x 咧就都可以等於一嘅。一 over 一減一就等於零啦。咁所以咧綜合。我哋有兩組解，第一組解就啱啱講過啦。如果你代曬落個零度咧，係 work 嘅。咁第二組解就係呢組啦。經過我哋細心運算之後出到嚟嘅結果咧，第二組解就係我哋全部 x， 無論你 x 七啊、x 八啊，對到 x n 都好啦。咁啊，全部 x 抌個一落去咧，都 work 嘅。嗰呢個解，咁答案就係有呢兩組啦。一組就係所有 x 等於零，另外一組解咧就係所有 x 等於一啦。咁對於一般有系統的聯立方程，即是每一條式的 form 都差不多，但是 DX 的次序調到亂了那些，一般的做法都是這樣做的。那見到這些亂了的次序，我們都會嘗試將它全部加埋它，然後看看加埋一起的那些式可不可以進行一些分解或者配方，從而得到這個整 set 的實數解的。那這個就是關於聯立方程有系統一些的具體做法。